一係唔吹，吹就要爆。男吹女爆 ，K 輪、西面、孖條，男吹女爆。男吹女爆又再一次嘅開始啦，係啊，呢個係阿瑞，係啊，我係孖條瑞，孖條瑞係，咁喺呢度有 K 輪、西面同埋阿瑞，再講一次，阿瑞咁樣嘅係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又係啦，交貴俾有啲咩咧？今日係有一支白色太陽槍喺度啊！有 human bio。喂，等先，你哋講出分別係兩樣唔同嘅嘢嚟㗎，乜嘢嚟㗎係？咩啊？你唔係唔知白色太陽槍係咩係嘛？哇！我知啊，呢一個古老到不能再古老嘅外國嘅年代大家聽眾請你原諒孖條，佢哋同我哋係相處於唔同嘅世紀同埋年代嘅。White 新根啊，係真係冇人想聽呢一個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咩 human bio。我哋上一課 human bio 先啦。係，不如算啦，都係唔聽你哋講啦。其實我哋今日講嘅呢一個就係性教育，尤其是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學翻嚟嘅性教育噶啦。首先我要講一講啦，我覺得今日最好啦，有男有女，因為咧我深信咧，我成日都覺得男同女學到嘅性教育咧係一定唔同嘅，因為我哋係喺唔同時段去上個禮堂嘅。大家記唔記得先？大家記唔記得咧？以前讀書嘅時候咧，性教育一開始要學嘅時候，男同女一定係分開上嘅。係啊，由小學開始到中學都仲有喎。我嗰時中學都仲有嘅喎。中學係你同你個女朋友試嘅啫嘛。我唔理你啊，我唔理你呢一啲啦。咁咧就嗰陣時候咧，到中學嘅時候咧，都係男同埋女都係大家喺唔同班房度上嘅。總之咧，人哋隔離班嘅男仔就過嚟你個班房嗰度，就全班都男仔啦。咁我哋班嘅女仔就過人哋個班房嗰度就分開上性教育。打開嗰個電視櫃嗰個箱，跟住睇電視學㗎嘛。係啦，嗱嗰陣時候每一個課室大家都記得，今時今日應該可能冇。但係我哋嗰陣時呢個性教育堂就係一齊上禮堂嘅，咁就一炮過講，即係當然係男女分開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。女仔好似上得着數啲啊，因為女仔咧聽完之後咧會有個小禮物可以攞走㗎。係咯，幾順啊！你哋冇嘅咩？唔好扮嘢喎，Ken，你知有嘢攞嘅喎。我唔知喎。咩啊？上完之後你唔見啲女仔咧？我蝕咗幾年喎，你一年上性教育都冇嘢攞走。你仲會同啲男同學傾？哇，佢有嘢攞個小袋仔咩嚟㗎？好似有。跟住老師就會話：喂，阿男同學，你唔好咁多口問人哋嗰啲咩嚟啊！翻屋企咁。我相信孖條講得咁繪形繪聲，因為佢曾經阿 Sir，我都想要白色嘅小袋仔，究竟入邊係乜嘢禮物咧？之後去問阿 Sir，因為好搞笑，唔知點解係咪真係就啱時間啦？係女仔嗰邊快講完啲，跟住我哋好快翻咗班房，就快啲收埋嗰袋嘢㗎。即係不見得人羞恥嘅事嚟嘅，係好尷尬咁。我唔知係唔想令到自己尷尬，定唔想令到你哋尷尬。係啦，咁好啦，我哋真係長話短説啦，真係呢個時候啊，真係我哋講一講究竟其實通常我哋性教育嘅時候咧，嗰個年代究竟喺性教育度學到啲乜嘢嘢咧？不如阿孖條你先講先啦。哇，經驗最少。首先你將呢一個嘅小白袋拋諸腦後先，講翻你究竟性教育嘅時候學到啲乜嘢？咪學翻究竟咩點樣受精啊？點解會有我哋有 BB 嗰啲啊嘛？係咩？會我嗰陣我係會有教㗎，即係教點解會有我嘅存在。阿爸阿媽定話你石頭爆出嚟嘅咁嗰啲啊嘛。但係嗰陣老師係真係教，其實係因為男女咁樣喺體內就射精咁樣就受精卵咁嗰啲嘢啦，噼哩啪啦。哇！喺你阿 Sir 好深入㗎，好嚴肅啊！呢一個嘅題外真係好有趣嘅咩？你阿 Sir 好有趣㗎，真係。點有趣法先？佢真係差啲想攞自己嗰個出嚟啊！咁嗰陣時候我記得咧，因為呢個阿 Sir 咧，我印象中佢係自己本身都有啲藝術天分嘅，所以咧佢係將佢每一幅嘅構圖咧，唔係人哋拉一幅嘅生物圖出嚟啦，咁啊自己大家睇下究竟嗱呢一個構造係點樣啦。佢唔係，佢賦自己嘅創意咧係畫喺黑板嗰度嘅。即係畫個陽具啊嘛！哇，何止畫個陽具啊！真係成個呢個春宮圖啊！現代版、日本卡通版啊！香腸煎雙蛋，有冇眼耳口鼻嘅先？即係呢個表情，我真係不便透露。我要保護翻我阿 Sir， 我驚依家啲網民你幾犀利㗎啦！起到我依家讀邊間學校嘅時候咧，我呢個阿 Sir 會有生命威脅啊！生命威脅啊！真係講一次哎呀下出嚟先。喂，咁但所以咧嗰陣時候咧，佢哋除咗係有呢一個圖體之外咧，佢都會仲會講埋俾你知，佢係好具體講究竟成個過程係點樣進行嘅。例如話，真係講緊就係點樣攞條嘢擺落去嗰塊嘢入邊咁樣樣。嗰塊嘢係咩啊？嗱，嗰塊嘢咧就係大家自己聯想啦，即係呢度不便透露太多咁樣樣嘅。但係我接觸即係第一次接觸性教育，即係除咗係喺課堂上話咁荒謬咁講 Miss West 而家要表態啦。冇錯，咁應該係我諗女仔啦，第一次最驚嘅應該係無啦啦見紅啊。係。咁你會慌晒成個人，即係你會諗究竟係咪嚟咧？
係咪嚟咧？咁你就會問下阿媽。咦，係咁嘅咩？阿媽就掉姨媽出嚟。即係你突然間一個，唔係喎，但我睇教育電視嘅時候，細個嘅時候唔係咁樣嘅喎。通常啲女仔就話：阿媽，我無啦啦流血啊咁樣，佢唔知係咪嚟嘅喎。係咯，你會同阿媽好似有啲血喎，跟住阿媽就會熱氣。哇！你阿媽咁大整蠱啊，大佬啊！即係你嗰陣時係分辨唔到，你自己都驚，跟住求其攝住啲紙巾先啦咁。即係求其懟落去先係嘛？喂！但係嗰陣時候咧，我記得男仔對於女仔咧有呢一個 M 嚟咧，都其實都幾驚慌，都唔係驚慌啊，係唔知發生咩事啊！即係嗰陣時候我又受傷，係啊，真係受傷，尤其是啊嗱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嗱，嗰陣時候咧，女仔咧就會有時候唔想聽堂。唔上體育堂啦，呢個都唔係呢個 ，OK， 都唔關呢個事啊！呢一個係老正咗噶啦。我想講嗰個咧就係好多時候咧，啲女仔突然間3、5成群結埋一齊咧，就好似遮遮樣樣咧，就圍咗一個女仔，就行去一個地方咁樣樣嘅。OK，咁呢個時候個男仔就梗係哇幾個女仔唔知去邊度射咧咁樣樣，就跟埋出去想睇啦咁樣樣。咁卒之俾你睄到啦，咦嗰個女仔點解後邊嗰度攞把槍出嚟喎？唔係攞把槍出嚟，點解後面受傷嘅咧？把槍抬翻埋先，係啦。點解佢後邊好似有個傷口流晒血咁樣樣嘅咧？呢個時候你會喺個走廊度大嗌：喂，你流血喎！你有冇事啊你咁樣？忍唔住喺遠方大嗌，由 A 班房嗌到 D 班房啊嘛，嗌到仲要邊行邊就喂你唔好走住先啦，傷咗唔好咁快，交報，我有咁樣，你追住佢嗌佢嗰陣時候係咁樣樣噶嘛？咁都算啦，但係仲要咧去換裙啊，即係換個條咧巢巢地嘅裙頂住檔先咧，實會望即係分到咯。大家都了解到啦，西面呢一個疑惑嘅困擾咧，真係又再一次浮現喺腦海入邊啊！真係，喂，你有咩經驗啊？西面你講啲嗰陣啦，咪就頭先講咗俾你知啦，揾紙巾攝住先啊嘛，大佬。學校嘅有趣經驗啦，學校。即係學校，佢話冇喎。即係一條裙整污糟又整污糟第二條。嗱，大家咧可能真係對西面咧唔太認識。如果你望到個樣咧，我成日都覺得一啲都唔細。佢3個字可以搞掂噶啦，由佢滴。即係佢會唔理佢，啲血係咁流落嚟啦，由佢啦。咦，小姐你傷咗喎？瀟灑，我唔介意。呢一啲係霸氣，霸氣你唔明啊，真係。咁但係咧，我成日想知，其實咧，一般嚟講，你話女仔 M 嚟啦，你哋間學校咧，男仔係咪都唔會做任何嘢㗎？其實我覺得啲男仔係尷尬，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咧，就係有一個男仔即係隔離坐女同學啦，咁佢見女同學有個福袋仔、布袋仔咁樣啦，禮物袋係啦，咁佢又攞嚟揈一揈咁唔知咩嚟啊，諗住好玩啊咁樣啦，跟住咁隔離嗰個女同學話俾佢知咩嚟嘅時候咧，佢 down 咗成日啊，成個。係啊，唔知點解真係好唔開心咁樣咧。我唔知佢係自己老尷啊，定為咗自己呢件事而低落啦。不過你唔好講喎，呢個我都記得有個印象咧，就係咧，我記得有一次有個男仔同埋有個女仔，兩個都係我同學嚟嘅。佢哋喺班房度坐低嘅時候，突然間個女仔喊得好犀利，跟住呢個時候個男仔突然間一臉尷尬咁樣坐喺隔離，即係你會突然間聯想到，究竟個男仔對個女仔做過啲乜嘢事咧？跟住若干年，令家人感到尷尬，令家人感到尷尬咧，即係連個女仔都突然間喺度喊到收唔到聲，即係我記得嗰陣時啲老師行埋去慰問佢嘅時候咧，個女仔係哭不成聲咧，係直頭講唔到究竟發生咩事。有咩咁慘啊？嗱，若干年之後咧，我哋幾個舊同學食飯嘅時候再講翻咧，原來當年咧就係呢一個女仔喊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 M 滲咗出嚟。係。個男仔咧，其實就係純粹坐喺隔離，好無奈啫。咁但係咁都喊啊？就係咁樣喊啦。深表支持。對於呢個結局咧，我係相當失望㗎，因為係咪好迷？真係一而再，再而三，覺得百思不得其解。但係我頭先我見證到一樣就係發現咧，嗰個年代嘅女仔咧，即係睇呢一樣嘢睇得好緊要啊。係啊，嗰陣時真係老㗎。即係可能男仔睇嘅時候，屌流血啫嘛，搞波佬都話有。即係你踢波嘅時候成日整損㗎啦，有何大不了咁樣？因為我哋冇諗過你哋咁瀟灑啊嘛，對於呢件事，跟住諗住尷尷尬尬咁樣。即係今時今日，你如果了解到男仔咁樣諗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可以試下從豪爽啦？即刻咧，跟住即刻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去買 M 巾？你會唔會順便講埋可唔可以幫我換埋啊？唔該。哇！真係講到呢個時候，真係興合合，真係興合合，真係要唞一唞啦。咁我哋今日咧講到呢一度就差唔多啦，係咪啊？喂，係啊係啊。喂，孖條你趕住去邊啊？孖條，我趕咗去換嘢啊，幫手換嘢。佢已經趕住出去拆禮物啦，我相信係啊。咁我今日講到呢一度啦，係咁先嗱。如果有啲咩想同我哋分享嘅話，去翻我哋嘅 fans page 嗰度話俾我哋知啊。拜拜。拜喲。我係孖條，拜拜。多謝你用你咁寶貴嘅時間聽呢3位可能係史上最膠嘅主持交噏。有任何意見請你隨便留言，同埋繼續留意下次吹爆膠櫃嘅那件事啦。多謝。